哇！碳州豪宅佳景康城終於有新嘢啦！你睇下呢一套114平方嘅全新嘅精裝4房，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家私家電全部都係留俾你啊！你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依家先嚟睇下個陽台，喺呢個陽台望出去咧，視野係冇遮擋嘅嚇，而且咧對面咧就係珠海嘅萬科城啦。再往前行咧就係珠海個山姆會員啦。喺呢度去到珠海個山姆會員咧，就5分鐘左右就搞掂啦。呢個戶型係114平方嘅，而且咧係非常之少有，因為佢做到雙陽台南北通。喺佳景康城呢啲戶型嚟講咧係非常之少嘅。呢一棟都係我哋嘅樓王啊！而且咧仲係現房嚟嘅喎，即買即入住啦。嗱，啱啱入門呢邊就係一個廚房，個廚房用嗰啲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啊！佳景康城係有3000蚊一個交樓標準俾你㗎，唔係同你亂嚟㗎。而且咧成屋都有中央空調啊，你都唔使買空調啦。休息區域呢邊一共有4間房，每間房個空間都好大啊！嗱，佳景康城樓下咧就係學校啦，而且仲有港澳直通巴直達我哋嘅香港同埋澳門啊！對港澳人士嚟講咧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嗱，最後嚟睇下呢間主人套間嗱，個主人套間個空間真係好大。咁主人套間咧佢都係做到雙陽台南北通透嘅喎。你睇下呢邊一個好大個衣帽間啊！嗱，如果你想喺碳州中山揾啲比較高品質嘅屋苑嘅話，咁你就可以過嚟佳景康城呢度睇下啦。呢個戶型咧就係剩翻一套嘅啫，而且咧即買即入住嘅現房啊，家私家電都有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嘅全新冇入住過嘅新房嚟㗎嚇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隨時可以 call 我㗎嚇。OK，拜拜。